我係肥風，我係肥風，風，我就係好中意發光物件嘅 Paddy。阿柱我就同阿峰其實一直都係 part 住做嘅，我哋都係做設計啊時裝。營棍夢工場啊，真係營棍夢工場啊，真係。大家好，我係杜文慧，你聽緊嘅呢就係234 Channel。我老公呢係一個演員嚟嘅，咁我夢想自己係一個作家，咁我依家都出過下書嘅。其實點解中意聽網台呢？我諗做網台嘅人呢係有一個最大嘅好處益處，就係話我可以中意講乜都得嘅吓，咁啊有咩好得過中意講乜就講乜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呢，請大家支持下。以下內容純屬嘉賓主持個人意見，與本台立場無關事。我係港女，我都係港女。喂，個個都話自己港女，咁港女應該要具備咩條件咁呢？就乜都夠膽講，吞吞吐吐、怕怕醜醜就唔係港女啦。冇錯，就係講啲男人聽唔明、女人有共鳴嘅嘢，咁就係港女啦。我係港女，有我 Yannis， 有我高妹，每個月隔個星期五就會同大家一齊講東講西。哇，咩料啊，好啦爽啊！今日高妹帶咗個朋友仔嚟見面喎，哇，單皮有鬚真係呢啲喎，屌你老味，咩料啊 ？Kenny 走埋一邊，你唔好喺我面前扮成龍啦，你要就有噶啦。哇，屌咩啊，生日禮物啊，我咪可以拆噶啦，即刻嚟啦！喂，我唔客氣啦，咁要腰斬喎，嗰個節目。咁啊，等一等，我要拆禮物先喎。喂，介紹下今日嗰個嘉賓先。係單眼皮有鬚喎，真係不得，呢個就係佢個名啊！不得之了，單眼皮有鬚哥。喂，第一次見面啦，話晒都叫咩名啊？真名定假名？哇，你自己話事喎。全名，我哋呢個興全名。係啊，講全名啦，試下。更加唔得啦。全名啊，4個字。根本靚仔嗰啲又係狐狸先生。我以為單眼皮有鬚啊，5個字喎。狐狸先生，哇，真係生日禮物嚟喎，咩料啊？嗱嗱聲啦！啊！我有啲驚我知。咪魚我就唔使驚嘅，妹妹會睇住你嘅。睇你大過我啦，係嘛？冇可能咯。咩魚我搵唔到啊！真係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因為咧，我咪話咧，我嗰個生日願望咧，好許撚咗一個好乸濕鳩嘅生日願望嘅。點嘅？咁我不如講一講，交代下我呢一單嘢先。咁話說咧，我嗰日生日嗰日啦。咁咧，我哋就一班朋友咁樣喺個 friend 屋企，跟住之後就喺度打邊爐啊玩咁樣啦。咁我哋就係玩咧，包揼少出，剩翻嗰兩個咧要跳舞，就係跳 Xbox 嗰啲跳舞 game 嗰啲咧，係啦。咁好乸 cam 嘅。咁咧其中有一鋪咧，咁我就其實我係猜輸咗嘅。咁但係咧又有人彈弓手喎，跟住咧咁我哋係啊，我哋成班咧就喺度爭論，喺度嗌霎咁樣啦。咁跟住之後後尾我就出撚咗我絕招，我就話今日我生日，我生日願望就係呢一鋪猜過咁樣，我濕鳩暈。咁我就用撚咗我個生日願望，好有意義啊！係啊，我即晚用咗，仲要靚咗咯。唔係你幫佢解決咗個紛爭，好大愛嘅呢件事。係啊，好在跟住猜過之後，我都唔使跳。如果我猜過都輸啊，真係瀨嘢。我見過你跳真係幾廿歲，我 send 嗰啲片咧，真係好乸講，見到我都覺得攰。佢哋幾十歲啫，我後生都仲頂到。係啊，佢哋扯晒係你冇嘅。係啊，我冇，我都冇得我敵嘅。跳完之後仲打撚咗個側手翻原地落。當減下咯，屌你！減下咯，都受咗。咁啊 OK 啊，依家啊高妹都賞賜咗我，識咗個單皮有鬚靚仔，俾你啦。正啊！唔係啊，今晚你係我噶啦。我應承啊，當屌。你今日個節目做完噶啦，你真係會喺度啲咦哦嘅聲，好有動感啊！呢一集係啊，咁究竟我哋今日揾呢個狐狸先生，其實咧我會咧成日咧細個讀書嗰陣咧，我哋咧稱嗰啲有臭狐嗰啲人。
會叫佢做狐狸先生。好幼稚咯！我話緊我細個讀書嗰陣咯，係啊，你唔使夾硬掉起個架底證明你冇臭狐。依家冬天唔覺你係咪想講你依家仲係好後生先？我唔係，我不嬲都係咁後生。我24啊嘛，係啦，冇錯，我記得嘅。我啱啱先過完24歲生日啫嘛。好啦，翻嚟啦，咩料啊呢條友？呢條友你請翻嚟嘅喎，你個 friend 嚟嘅喎。我淨係請佢翻嚟揾你嘅啫喎。哇，爽皮喎！咁今集真係可以完嘅咯喎，定係想現場做4仔啊？唉，我啲齋聽冇得睇喎。我啲菇都係時候要揾人幫我拔下。咁梗係唔係啦，揾阿狐狸先生係有原因嘅。咁咧，我哋新一年啦，咁我哋梗係唔會講運程啦，咁樣戇鳩係咪先？咁但係我哋都係講運程，我又諗起咩咩，係揾集講，揾阿咩咩上嚟講運程，揾阿孤零零上嚟。唔係，咁我哋咧今集咧就揾咗狐狸先生咧，就講星座嘅。你知唔知我第一下聽到星座嗰陣時咧，我淨係諗起嗰個番茄通咯。點解啊？尖沙咀有一個食番茄通，番茄通喎，我唔識啊。星座冰室啊嘛，嗱新賣廣告啊，新開噶，都唔新。星座冰室喎，老哦，可能我啲靚妹真係未能聽過。香港最早期嘅一個。咁撚早期，我識條春咩？我92年㗎，係咪啊？搞到好為食嘅。咁我揾阿狐狸先生咧就講星座嘅。咁但係咧，雖然即係同接近新年啦，但係我哋唔會講星座運程呢啲咁撚柒噶咯。呢啲我哋要揾啊嘟嗰啲講啊嘛。咁你有興趣，你就聽翻啲大台咯。咁我哋呢啲細台講咩嘅？咁我哋呢啲細台咧就係講因為其實除咗就嚟新年咧，都就嚟情人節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會講啲關於星座，譬如我哋嗰啲浪漫指數啊咁樣咯。即係一對到尾都係溝女啦。或者冧仔咯，係啊，係啊。咁我哋開始嘅咯，係咪啦？妖你啊，阿高妹唔係話周到我最近呢個2016年有一個星座嘅運程關於我嘅咩？哦，係啊。你又話等到依家先講，又唔撚講喎屌！係啊，咁我無意之中就見到你嗰個星座啦。咁你不如介紹翻你知咩星座先呢？我水瓶咯，自打靚，自撚聰慧，仲有啲咩詞語可以托出嚟啊？後生咯，係啊，永遠年輕同埋 smart 嘅星座啊！我繼續係啦，咁咧我就睇到一個咧，就話你咧呢個2016年咧，你個魅力噴發咧係爆燈噶，魅力噴發，即係頭髮 hairstyle，好似咁嘅我以為潮吹啊！你可能有啲隱藏咗嘅信息喺度睇唔到啊！如果咁有魅力嚟講，就好容易潮吹嘅係嘛？我唔敢講。咁跟住咧，跟住之後就話你咧，欣賞你嘅人咧係會越嚟越多，不嬲都咁多。我諗你做埋呢個節目，你更多。梗係啦，啲人話，嗰我想喺 Facebook 嗰度留言話，嗰我成日幫我自己打飛機嘛。我依家即場打俾你哋睇，屌你老味係。你最多打潛艇嘅啫。17啊，17啊。咁佢就話你咧桃花今年係超級旺噶，不嬲都旺。咁點啊？每講一句又頂一句。我講事實，點解我成日講事實都換嚟呢啲後果？我及到阿 Candy 秒撚咗我一下，嬲豬樣啦，跟住佢已經嬲你話，跟住咧單眼皮有鬚嗰啲又唔講佢，淨係唔望佢一個咯。跟住咧，咁總之咧，今年咧就可以把握到啲咧富貴嘅對象，將身份地位咧順勢直上。哇！收購2、3、4，你做台長啲大撚王，我台長睇得住佢哋做咯，我都係唔撚做啦。最後結果都係 Kenny 做撚晒所有嘢，梗唔係啦，即係 Teddy 啦，係有仇報仇啊！屌佢老味啊！我啲話鳩我啲後生女係老妖怪仆街，咩撚死過？佢都係滅落嚟嘅，你唔好話佢。
就係咁啊，就係咁啊，仲唔夠啊，大佬？哦，好好啊，咁可以變鳳凰喎！你呢一年，哦正啊，有冇講話會揾到個單係有數？佢冇講咁掂係嘛？冇仔細啊！唉，咁唔理啦。總之我不嬲都係咁受歡迎，我自己係知噶。係啊，打緊飛機啊，屌鳩我笨柒，好撚自我啊！好，咁我哋今日講呢個星座嘅浪漫指數啦。咁好老土地啦。咁不如就白羊座開始，我哋依家就入題啦。好嚟啦，白羊座，係啊。白羊座但係其實你哋自己有冇話識過一啲白羊座嘅？大把啦，我家姐啊，哦，咁啊，都仲有好多嘅，嚇但係白羊座就個人就比較認真得滯，你講係即係戀愛方面好係啊，認真，咁係咯，就係呢個冇浪漫指數啊嘛，係咯，好事啊！但係浪漫唔係呢個認真得滯咧，就太現實啦，係咪？即係太現實。我真係好實際個人。戇鳩一滯，幼稚一滯，例如咧，分析下。即係可以係啲幾廿歲都好似係10幾歲嘅智商咁嗰種浪漫咯。咁係好事歷久啊！常新咯，可以。係啊，最最緊要係心境年輕咯。我本人就自己覺得，我覺得嗰個人幾歲都冇關事，唔成立。唔成立，我即係講下啫。即係佢又係啲比較實際啲嘅浪漫咯。例如咧，即係要買嘢嘅。唔係可能比較低能啲嘅，應該係講係低能啲嘅浪漫。咁可唔可以舉例咧？即係譬如舉例啊，因為其實咧我自己咧識白羊座有男有女啦，攣嘅都有白羊座啦。佢真係唔係好覺佢哋身上有發生過一啲什麼好浪漫嘅事咯，即係佢哋都係嗰啲好積極面對人生嗰啲人嚟咯。即係我識嘅白羊座都係，即係同浪漫係扯唔上關係。零，我真係堅啊，講堅真係零。冇錯，因為佢一生人只會主要係做嘢同埋做嘢。係啊，真係啊！我有男朋友、女朋友都係即係非常認真、積極嘅態度面對佢即係正能量嘅指標嗰啲嚟喎。即係就算我家姐拍拖咧，到佢差唔多就嚟，即係今年結婚啊，我都唔覺得佢哋兩個似拍緊拖，我就覺得佢哋兩個似做緊嘢咧，即係。工作嘅做嘢係啦，工作伙伴冇錯。係即係咁，即係零喎，自己零可以零，唔好零啦，一啦，好冇啊？五粒星嚟計，一仲係衰，點樣俾我0.0啊咁？五粒星嚟講，俾個一零好慘嘅。我哋好多聽眾啊嘛，係咪先？白羊座嗰啲已經即刻 off 咗機啦，轉撚咗台啦，已經去撚咗聽迎棍啦，又迎棍啱佢聽，你可能應該。其實呢啲咁認真嘅人最啱聽就係大哥訪問你要聽。其實我係覺得咧，不如我哋試下一個星座分析，佢適合聽咩節目。但係我哋個台有冇12個節目？唔係都可以分㗎。唔係可以同一齊聽。係啊。咁白羊座玩完㗎咯。白羊座玩撚完白羊座。咁你呢個浪漫指數啊嘛。係啊，咁零鳩咗佢啊。金牛咧咁。金牛，其實都差唔多㗎咋。我哋覺得金牛嗰啲人，金牛唔係最好實際嘅，實際過係啦，實際過白羊冇錯，好實際，實際到有啲人覺得係直頭拜金嘅，係，有啲人覺得都好物質嘅，係。但係以佢哋即係嗰紮金牛嚟講，梗係覺得唔係啦。嚇！但係其實事實上係唔係咧？嗱，我自己去分析翻，就係佢哋想要嗰種浪漫係。佢哋想要嗰種浪漫係，都係即係實際咯，但係實際得嚟佢係唔係呢個現實中嘅浪漫，唔係感情上嘅浪漫。會用金錢堆砌出嚟嘅浪漫咧？係啦，其實都係浪漫嚟㗎。我直升機求婚，其實都係浪漫嚟㗎。都好浪漫，都係浪漫嚟嘅。人哋睇咯，慘啊！係啊咯，咁每人個觀點角度唔係，因為咧喺我眼裏面咧，我識嘅金牛座男女都好啦，即係譬如假設你話你要浪漫，你真係要好花費好大嘅浪，咁嗰啲佢就會覺得係好浪漫咯。即係譬如你送禮物俾佢要送名牌啊，咁樣為之，哇，我好中意啊咁嗰啲咯。即係佢哋都浪漫嘅，但係一定要同錢掛鈎
係啦，即係譬如如果我係俾個 Yannis 排佢嘅話，佢係覺得十嚿嗰啲咁嘅不即係爭啲咧我口水，即係攞第1000蚊紙係咁掟你，哇好浪漫啊！不如我哋唔好講到金牛座咁撲街。咁金牛座有啲咩好嘢？其實金牛座佢有過分認真啦，就係即係其實咧，即係有啲人覺得浪漫係應該有啲幽默嘅，有啲幽默。要講即係對方男又好女又好啦，要有對方有啲幽默感去講下笑啊，即係做啲好幽默嘅嘢，而再做呢個浪漫嘅氣氛。但係金牛座係唔得嘅，係啦，即係佢覺得你係搞事嘅，呢樣嘢絕對係唔會係浪漫嘅。咁咪俾打個分數啊！都係1啦，都係1，全部其實全部都0啊1啦，差唔多。咁好啦，最後咧俾翻一個金牛座嘅建議啦，就係咧佢咧，我覺得如果金牛座係咁現實嚟講啦，佢應該係追翻 Eugene 嗰啲經濟財經嗰啲電視節目咯。即係新一年咧，我悟出咗個道理，係咩咧？係啊，就係咧，原來啲人講得啱。睇女咧，隨住年齡唔同咧，係你睇個部位會唔同。咁你而家睇緊咩部位？後生嘅時候你睇樣噶嘛，係啊。我而家你睇到老咗咧，我開始睇腿。睇腿係啦，我對睇腿而家都開始有研究。不如咁啦，今晚上嚟我屋企一齊睇腿，反正我老婆都唔喺度，咁正過癮。係啊，喂，腿咧？腿有喺度啊，又話有女，啊唔係有腿睇嘅。有腿睇，真係有腿睇咯！你等陣先，唔好咁心急住，等我一陣先嗱。嗱，呢2條腿係咪好正先？咩話？咩嚟噶？咩嚟噶？風乾火腿咯，西班牙風乾火腿。邊度買㗎你？759咯，西班牙。有759。就有唔同嘅月份，唔同嘅 size 都有。而家你諗下，你仲會出去食幾片咁樣，梗係成條買翻嚟自己刨噶啦。仲刨，梗係咬啦。喂，你都會咬啦。新嘅一年，梗係要。去759買腿，招呼成班女啊！愛情會因一剎那嘅感覺而發生，亦都會因一滴眼淚而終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碟門浩康，你聽緊嘅係234 Channel， 我做嘅係即係拍戲啊，嗰啲唱下歌嗰啲咁咯。我係港女，我都係港女。喂，個個都話自己港女，咁港女應該要具備咩條件咁呢？就乜都夠膽講，吞吞吐吐、怕怕醜醜就唔係港女啦。冇錯，就係講啲男人聽唔明、女人有共鳴嘅嘢，咁就係港女啦。我係港女，有我 Yannis， 有我高妹，每個月隔個星期5就會同大家一齊講東講西。係咯，頭先咪後咧，我哋就係喺度談論緊咧，真係咧白羊座係真心唔浪漫噶。我哋有代表234代表人物啊，戰戰啊，浪漫殺手嘛，係啊，有浪漫殺咗佢，所以真係真心。聽眾睇唔到，其實呢個有動作嘅，有浪漫殺咗佢，即係守個水平。但係白羊好多眼神嘅，因為佢做事太好認真。係啊，成功人，係啊，Eugene就係一個成功人士，好多 fans 嘅，佢真係好多 fans 噶。你睇高妹第一個舉咗手啊，係啦，係啊，頭號粉絲啊，屌你！好，咁我哋跟住到雙子啦，雙子喺我哋234嗰度有一個龐大團隊咯，係啊，陣容鼎盛啊，係啊，包括係我最喜愛嘅組合啦，型棍三子啦，最有趣啊嘛，係啊，最有趣嘅組合，跟住又高妹又係啦，連阿狐狸先生都係雙子啦，冇錯。咁好啦，俾個長啲嘅篇幅你哋。打飛機咯，打飛機咯。我想睇下高妹講先喎，呢樣嘢就我 typical 噶雙子都吓，我都多重性格噶，即係又可以浪漫，又可以好另外，即係咩都得嘅。係啊，冇錯，咩都得嘅，咁都係嘅，咁都係嘅。但係浪漫得嚟可以係好撚浪漫嘅。例如咧，有冇做過一啲好浪漫嘅嘢，高妹？
好彩唔係問我嘅，我放心，我問你放心，我叫老爺今集唔好聽，但係個電話喺佢自己度，我係好大滴汗，點 Jack 分享下咯，不嬲都有偶像包袱噶啦，我下個。咁你有冇做啲乜嘢咧？會做啲好窩心嘅，即係專係咪住佢一啲中意嘅嘢，咁就坐落去咯。一定係即係，總之投其所好，係啊，一定會咁樣咯，就唔會話頭先嗰啲咩好實際啊。我可以做啲好唔實際嘅嘢嘅，我願意做呢啲無謂嘢嘅。咁你咧，阿狐狸先生咧，咪送下花、行下沙灘啊嗰啲咯。即係其實佢可以做浪漫呢樣嘢，係可以係佢係可以係知道女仔中意邊種浪漫嘅嘢，佢就去做咯。哦，係，因為即係如果咁樣講嘅話，我咁樣分析翻，咁樣合翻埋一齊咁樣啦，就係即係話其實雙子座係會先針對住對方中意邊一個路線，然之後做嗰樣嘢。冇錯，佢可以花好多係可以花好多時間去摸佢個底嘅，冇錯。好心機。呢個浪漫指數會唔會有5粒星啊？捧到自己好高。唔知，因為我未同過雙子座嘅人一齊，好慘啊！如果我哋捧到雙子座有5粒星嘅話咧，嗰3條契我又唔撚中意啊，係啊，尤其是 Paddy 啊，我唔撚中意講鳩有5粒星啊，佢一定有聽嘅，佢聽緊完下一集，跟住佢自己認棍又屌撚柒我啦，係隔空罵戰啊！呢個戰爭已經開始咗啦。唔係，可能我講5粒星之後講呢個唔係咁樣講啦，好啦，你哋4個啦，好啦，你哋4個啦，即係狐狸先生、高妹、阿柱同埋肥峰都有5粒星，淨係 Paddy 冇咯，冇啦。好啦，已經討論好咗啦。下個巨蟹。巨蟹其實巨蟹好冧得噶喎，你老爺我老公係巨蟹，我知啦，我知啦，就係我就係知道佢對你好好咯，係啊，唔係本身巨蟹真係暖男嚟嘅，我覺得真係好窩心嘅，絕對係，係啊，即係佢係好 take care，即係佢嗰個浪漫係隨住任何人應該，佢隨住佢嘅毛孔而釋放出嚟嘅，即係毛孔喺度呼吸嘅同時，佢嘅浪漫都喺度呼吸咯。即係佢講緊，佢唔係特登做任何一樣嘢去討好你，天生嘅係啊，佢真係對另一半啊，或者對身邊人都好體貼咯，同埋好照顧人咯，係真嘅。係你真係揾到個好老公。唔係因為我都同過即係巨蟹座嘅男仔一齊啦，即係咁佢都係真係好錫，好識得去錫你啊，照顧你咁樣嘅，係啦。不過真係夾唔夾就係另一件事咯。一陣間呢啲容後再講啊，即係星座夾唔夾嗰啲嘢。阿胡生要講一講先。係喎，狐狸先生咧。巨蟹其實佢好識揀嘅，無論佢係揀女朋友又好，或者揀其他各樣大嘢都好，都好有質素嘅揀啲嘢。咁佢所以梗係啦，好撚大個位啊！咁大條罅仲唔走入嚟啊？所以佢有少少係有呢個少少叫做，都算係少少嘅完美主義嘅。所以佢做呢個浪漫指數咧，其實佢一做佢做嘅嘢，咁其實佢天生做嘅嘢，佢已經係好浪漫，好做好多嘢都係。對對方嚟講，對好多人嚟講都係，因為你識講暖男啊嘛。係喎，所以天生做好多嘢。同埋佢又經常有啲小驚喜咧。係啊，同埋但係佢將佢自己啲愛情嘅嘢收得好埋嘅，冇乜，即係好少俾到其他人知嘅，即係可能浪漫嘅，只得佢哋兩個知道有個浪漫指數。咁就好夠啦，唔使曬，唔使下下攞出嚟曬啊。可能有10粒星都唔知啊。好啊，隱藏咗好多都係。好啊，5粒半咯，5粒係爆標嘛，咁5粒半好多噶啦，大佬。獅子都係好收埋嘅呢樣嘢，即係佢對愛情呢樣嘢。我都同過獅子座一齊，你有冇同過邊個星座一齊？我冇同過白羊同埋雙子咯，係啦。咁我覺得獅子座
即係嗱，一般啦，對獅子座嗰啲評價啦，咪又話好自大啊，又呢又路高傲啊好係啦，大宅心仁厚，佢低調，係同埋人咁樣。係啦，即係我覺得真係講緊獅子座，即係原來食神就係獅子。係啦，冇錯，我覺得嗰個角色設定應該係獅子座，因為其實咧。我覺得都獅子座都幾照顧人，同埋其實都好窩心嘅。佢唔會去刻意去做啲咩，或者佢唔會特別送啲咩，製造一啲咩驚喜。但係其實佢每一日同你嘅生活都係好，又係好浪漫嗰啲人咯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獅子本身佢天生個性格就係好高貴，佢好高尚啊！即係佢冇做一樣嘢，或者可以叫係同對方做嘅樣嘢咧，都係中意係做啲浪漫嘅嘢咯，唔中意做啲比較其他啲好 cheap 嘅嘢，比較中意做啲浪漫嘅嘢咯。即係譬如食飯，我要去食啲最好嘅嘢啊，都係，即係總之都係，其實都係有面子啊，有係啊，冇錯。嗯哼，咁我哋轉頭再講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明，你哋而家聽緊嘅係234 Channel。我做乜嘢？我做中醫咯。